咁今日咧繼續講下啲納指啊。咁今日就係講翻咧，就係6月22號嘅東岸時間下午10點49分。咁其實咧就係香港時間嘅上午10點49分，喺6月13號啊，香港。咁依家咧其實就好似我哋之前咁計啦，其實咧而家已經行咗個五浪。咁有機會咧呢個咧可能係 A、B、C 上啦，或者其實已經完結都唔出奇嘅。咁我哋而家姑且就暫定啦，佢係完咗啦。咁anyways 咧點計嘅話咧，首先咧，如果佢個五嘅而家回調啦，如果呢個底啊佢穿咗4嘅話咧，咁咧其實佢就係1、2、3、4、5之後嘅 A、B、C。咁如果呢個未穿底，再上多次上穿呢個30,956左右咧，咁咧佢就係5嘅 A、B、C 上啦。咁所以呢個位咧，主要我哋又唔會做太多動作。咁所以咧呢兩日咧就唔建議入太多股票嘅。但係咧可以同時間留意有冇啲強勢股係不跌反升，而升嘅幅度咧起碼都係3至5%或以上啊。咁就係一啲相對強勢股啦，或者係比呢個指數或者強勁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再睇埋 S&P 500啦。好，S&P 500咧就相對弱少少嘅，係啦。你見佢咧其實咧就嘗試過升咁，但係呢個未升完。咁呢個咧有機會咧，我哋嘅第一個情況就係佢係失敗落5啦。意思咧就係呢度咧係升唔到高過呢個頂，因為你之前咁計啊嘛，呢個係3啦，呢個4、5啦。咁第二個可能性就頭先講呢個咧係4，然後之後5有 A、B、C 3波上都可以嘅。咁無論如何啦，其實咧都會有機會咧升一升咧。如果係升嘅話，都會回翻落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暫時咧兩個對比咧都係咧假設咁計啦。咁呢個未 confirm 啦。咁如果 confirm 咗之後咧，都係之前咁講啦。其實就係行 A、B、C 嘅，係啦。咁幾時可以確定係咧？只要而家個底跌穿4啊，咁個4咧大概就喺7400幾度啦，7400或者7500左右啦，係啦。如果 exactly 計咧，大概咧就係7472.25。咁呢個底一穿咗咧，就代表佢其實係 A、B、C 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暫時咧我哋咧都係唔做其他動作住嘅。咁譬如我今日咧就介紹咗隻係未來可能係中期啦會睇好嘅股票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因為佢個市況咧麻麻地咧，佢都係會回一回嘅。你見佢有一回咧，其實已經會夜盤回到其實205噶啦。咁同之前咧同呢個Intel 一樣啦，佢都係咧會回翻去呢個支持線啊，然後再上嘅。你見之前都係咁嘅，係啦。之前咧佢都係咧會回翻落去 support line，咁回一回咧穿一穿咧再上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而家已經係成功突破咗一段距離，所以佢係真升嚟嘅。所以咧嚟緊咧就等佢回翻咧先再上嘅，係啦。咁暫時咧，我哋未來呢兩日咧就唔會做太多動作嚟觀察個市況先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就講到咁多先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咧就 Bitcoin 咧之前都其實咧我哋而家度修正翻。咁咧其實依家咧呢度咧佢有個細嘅浪嘅，呢度咧係用30分鐘嘅浪啦。咁呢個咧係細一級嘅，記住細一級啊。咁呢度咧其實行咗 A、B、C， 咁記住係唔同級數嘅。呢個大一級數，呢個咧其實係依家咧行緊咧，我認為咧就5嘅一浪。咁去到咩情況會現 failure 咧？就係佢升穿 C 67,200幾呢個位先現 failure 嘅。咁所以咧而家咧就係5嘅一就行3波，然後咧呢度5嘅2做咗個頂啦。咁暫時咧要等佢咧跌穿咧63,280度啦呢個位，咁樣確認咧其實佢繼續跌噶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暫時咧都觀察住先呢隻，咁我計都 short 緊嘅呢隻就未賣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就講咁多先，好，再見。